崇拜是生命烈是神的纯粹，说是爱上宇宙想象的空间。对你深深崇拜是生命烈是神的纯粹，说是爱上宇宙无限的哲学。说是快乐，是想伤悲，是想自我，是想失。今日咧係 Floor 12，我哋嚟到海洋公園。而家去邊啊？我哋依家咧就即刻直衝入去呢個灰熊山谷先，有一樣好重要嘅嘢要做啊！好，雖然咧今日咧 Trip and Dare 截咗龍啊，但係我哋都有其他嘢做嘅。我哋首先許個願，再去玩灰熊山谷。哦哦，我咪講咗，我驚過山車，所以一定唔會去嘅。我哋會喺嗰度等睇，喺嗰度等啦。平時嗰度等。啲上次係咪玩得太開心啊？定係點？一定唔關我事咯，一定。好攰，所有嘢入去迷你莊園，好熱啊！我跑到出汗啊！
Natural Geographic Part Five。你都冇咪？我 OK。我好驚啊！我冇玩過㗎，我好驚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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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好驚啊！我好驚啊！我好驚。OK，Natural Geographic Part Five，再嚟一次啊！3、2、1。呢個咧就係一個博士，佢叫 Henry，跟住咧有隻馬騮，佢會開個盒，一令到其他嗰啲死物有生命，跟住我哋最尾可能會死。好驚！嚇？佢幾？喂啊馬騮，你做緊啲咩啊？呢個馬騮真係唔識做乜，我都唔知佢做緊啲咩。呢隻馬騮真係好煩。哦，你見到佢飲杯啊嘛，但係咧下面跟住會有熔岩出咗嚟。哎呀，佢哋死咗啦！你呢度見到個盒，有個人打個獅子，因為佢頭出咗嚟啊！佢頭出咗嚟，好驚啊！我真係好驚啊！哦，點算？哇，一個女仔啊！哇，我唔係冇挨住我，你睇唔到個仔。哇，好驚啊！好驚啊！因為呢個有個食人咩叫咩？食人蟲啊？食人花？食人咩啊？食人花！哇！好驚！我真係好驚啊！我真係好驚！哇！好啊！我打字，好驚啊！好驚！要極為兵，生化生存的強權，哪會一直站着嚴禁的家園裏？我走音。哦，有個自然小蛇，我哋好驚啊！我好驚啊 ！Oh no！ 我唔想人哋賴尿啊！我唔想塞，求下你！哇！呢個係一個唔識嘅，我唔知啊，我點知啫？我點知係咩啫？我腳濕晒啊！哇，好似 Ivan 啊，哇，好似 Joe 啊！哇，係 Joe 啊，係 Joe 姐姐啊，Joe 姐姐！抵死啊！你真係抵死啊！呢個唔關我事啊！拜拜！哦，孫悟空啊！孫悟空好大隻，好靚仔啊！好靚仔！哇，好靚仔啊！哇，你喺度嘅點解？唔係真係佢哋死嘅，唔關我事，係佢自己開咗個盒嘅，唔關我事嘅。睇個孫悟空繼續好靚仔，好靚仔啊！喂，點解佢望住我好驚啊？哦，你追過咗嚟，快啲閂個盒啦！你咪快啲收啦！
啲刪啊！我同你講，你快啲刪啊！乜嘢唔係因為零頭快啲刪咧？你快啲刪啊！唉，終於刪咗，等咗好耐，你知唔知啊？佢有電啊！你係咪戇？你聽唔到嘅咩？你死人戇！唉，我唔想見到你啊，馬騮，拜拜！真係拜拜，拜拜，拜拜啦！你知唔知咧？OK。你知唔知咧？嗰啲好想知啊！嗰啲聲咧係真㗎。嚇！真係嗰啲聲啊！假㗎。而家係 Toy Story， 但係全部人都好似去咗 Toy Story。好似全個迪士尼嘅人都嚟咗 Toy Story。係咯。因為啱啱歡迎山哥等10分鐘啫喎。黐線！我哋而家去玩咖啡杯，咖啡杯，咖啡杯。咖啡杯，我係慢咖啡杯，你係快咖啡杯。你咪快咖啡杯啊I'm Dario。估你會買可樂係咪啊？我想買百事。我錯咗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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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錯。好，睇下依家目標人物。請大家到最近嘅出口離開，離開茶杯時請小心腳步。輕鬆輕鬆。個笑話，你知唔知月球咧唔喺地球上邊㗎？你估係咩顏色？係咩顏色啊？太空船。紅色。你估係咩顏色？橙色。你估咩顏色？綠色。冇綠色。紫色。你估咩顏色？橙色。我係橙色，唔係紅色，紅色。12睇係咩先？3、2、1、16、15、14、13、12啊！12啊！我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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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揸得好，我哋呢個係啊，好叻㗎！我哋揸太空船好好㗎，好好㗎。如何將太空船玩到係離心力超級爆炸？哦，起飛啦，好啲嚟料啦！嚟料啦，上到最高。耶利姐姐好驚啊，覺得未喐到嘅。你要第一上！係你咁啦，你咁啦。飛碟未停，你冇唔喺座位度，然後去到最近嘅離開太空飛碟時，請小心跌頭。哇Then watch your step as you descend and walk to the nearest exit. 請大家坐好，请不要离开座位，然後從連進出口順時退行。開太空耶姐姐落機啦！小心退台空隙。我哋而家去買盲盒，又到咗
美咩小鎮大街、美國大街。我哋想要降落傘同埋彈弓狗，唔想要呢個 M 又嚟啊！又係嗰個 Six Seven。識喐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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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識喐。要翻20週年嘅 Duffy 氣球版。哇咁勁，咁勁嘅，哇好貴啊！知唔知？2萬蚊喎，2萬蚊㗎係咪啊2萬越南盾。真話定大冒險啊？大冒險。你要跳入水。而家到青衣，多謝睇。我哋唔喺迪士尼，所以多謝睇啊！多謝晒。天を焦がす炎を正しさよりも正しく祈る声を叫びも話のように儚く命をくら